Hello，早晨，大家好啊！今日咧，EAP 創業學堂咧就到我分享啦。今日個 topic 咧就叫做Who's in Amway。咁我介紹下自己先啦，我個名叫 Susanna。咁我諗有啲buddies 識我啦。咁有啲就應該都有好多都未必識我，因為我過去幾年咧就冇喺Amway 嘅 EAP 呢度出現。咁但係咧我就近排就出翻嚟啦。咁其實我係經營呢個生意咧，大概應該係9年到啦。但係真真正正經營，其實係經營咗2年左右嘅啫。因為我過去咧5年幾6年咧，其實就翻投資銀行工作，咁咧所以就冇乜見大家啦。咁好啦，咁我今日咧佢哋多謝佢哋叫我嚟介紹下自己啦，認識一下大家啦，等大家認識下我啦，有咩人喺度發展 Amway。OK，咁好啦，咁我開始啦。咁首先咧，我 share 我個 PowerPoint 先，OK。好，大家睇唔睇到我個PowerPoint？OK，好，咁我個名叫 Susanna 啦。咁你見到呢幅相咧，其實係就係我個 office。大家係啦，呢個好靚嘅維港景啦。其實咧，你估唔估到呢度係邊度咧？我諗大家都有會估到嘅，應該係ICC。咁我咧其實喺投資銀行咧就做咗30幾年㗎啦。咁喺呢間銀行啦，Credit Suisse 咧就做咗頭頭尾尾都應該加加埋埋應該成7、8年，係啦。由佢開做到去執，咁咧其實咧我就以前咧喺華爾街工作過嘅，係啦，咁咧但係而家點解會喺 EAP 咧？咁所以我你哋俾少少時間我解釋一下啦嚇。咁咧其實我喺銀行工作咗30幾年，咁就以前喺華爾街度做嘢啦，咁就做咗6年，喺新加坡亦都做咗1年嘢嘅，咁我就有好多咩 C 啦，咁係啦，咩會計師註冊金融分析師，咁我又讀咗 MBA 啦，咁其實我讀經濟嘅。係啦，咁咧，但係最重要，我想話俾大家聽咧，我而家咧係個 body fit 嘅體重教練啦，咁我亦都係有修讀 Stanford 嘅 Nutrition Science 嘅 course 啦，亦都係咧攞咗國際嘅營養師資格嘅，OK。好啦，咁我其實咧我就喺呢個ICC 呢度咧翻咗工咧，加加埋埋超過10幾年噶啦。因為係有其中2間頭先有行到工作啦。咁呢個其中一間咧係我99樓嗰陣時，我個 office，我自己個 office 係啦，見到有個框嘅。咁咧，但係呢個景咧其實冇乜機會去望嘅，因為咧其實咧因為真係工作太忙咧，就其實就係望住個電腦啫。咁我背住呢個維港景嘅，但係咧我就嚟揾我嘅下屬啦。咁就望到呢個景啦，好多時都叫佢，喂，唔好望我景住，喂，快啲啊，趕時間，係啊，快啲傾埋啲嘢先咁樣咯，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嘅彩虹嘅 CV 啦。咁你見到好多名啦，咁我唔喺度多講啦，係啦，即係等大家知道，咦真係哇呢度都好多好叻嘅人啦。我唔可以話好叻，但係都更加大叻嘅人。但係咧其實咧工作上咧。係當然，叫做都可能係好多人想入嘅行業啦。但係咧，其實最終咧都會要離開間銀行噶嘛，離開而家個職位噶嘛。我做咗30幾年，咁冇可能長期做落去啦，因為唔係你自己個生意嚟噶嘛。係啦，咁其實我最近期咧就最近嗰幾年咧，我就係你見到我2019年咧。就已經可以即係創立咗一個健康平台啦。因為其實我嗰陣時咧，我已經係做到個嘅創業者撲金噶啦，係啦，即係 Q12DD 啦，以前叫做。咁我亦係由2018年1月一路 Q 到咧，我唔知幾時啦。即係我就算我翻咗銀行嗰陣時咧，我都係繼續 Q 嘅。但係我已經冇理佢，因為佢實在投資銀行我做呢個財務總監工作實在太忙啦，都冇時間去睇任何嘢。咁咧，但係我即係個生意咧都係好穩健嘅，係啦。咁因為我2021年就被 Credit Suisse 邀請翻去做私人財務嗰邊嗰啲CFO 啦。咁之後轉咗升遷啦。咁其實咧係2個零月前咧，我就決定咧我要微退休啦。咁咧就重回呢個 EAPM 嘅大家庭，咁咧發展我自己嘅健康生意平台。咁係啦，因為咧其實我見到咧最主要係咩原因咧？我就見到其實我係嗰陣時短短積極發展咗2年啦。咁咧我係做咩起家嘅咧？其實咧我就係做呢個body fit 起家嘅，係啦。咁所以我而家咧叫微退休啦，或者中年轉換跑道啦，人生精彩下半場。我以前就係做投資銀行，咁但係依家咧我係轉型咧成為一個健康教練啦、營養師啦，同埋一個體重管家，係啦。
咁俾啲相片大家睇先。我成日話我係做 body fit 起家噶嘛，咁有圖有真相。咁咧上邊咧左手邊咧就係我應該十幾年前嘅相啦。嗰陣時我係做完腦瘤手術冇影，係啦。因為其實我點樣認識Amway 嘅咧？其實我認識咗徐醫生14年啦。就係咧我做完手術腦嘅手術啦，因為係好大個腦瘤喺個右眼左眼上邊啊。咁感恩即係有個好好嘅手術治療啦。但係咧，及後咧個調理其實係要好緊要嘅，因為咧其實咧我係甩啲頭髮甩咗一大半啊，嗰啲鬼剃頭啦，因為可以影響。咁咧我個眼球咧上邊呢一粒瘤咧係啦，其實都影響我眼有少少睇得唔清楚嘅嗰陣時。咁咧所以咧我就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啦，用中醫啦、針灸啦、梅花針啦，整即係刺激翻我生頭髮啦，但係最終都唔成功咯。咁所以我就覺得啊，可能要用食營養素去補充下啦，因為喺美國嗰陣時生活咁耐，即係對 supplement 都有啲認識啦嚇叫做。咁但係咧唔識 Amway 嗰陣時，我知 Amway 係好嘅，但係身邊冇朋友用啊嘛。咁就去喺樓下我因為我住喺九龍站上蓋啦，咁咧就落去樓下 GNC 嗰度咧就買啦，買啲 basic supplement 啦，咁咧唔記得咗維他命 B 啊 C 嗰啲啦，哇！但係佢好大粒嘅。OK，咁咧同埋食咗落去咧，你覺得好似哇好藥嗰啲味，好大陣藥味，所以咧個胃頂唔順嘔翻晒出嚟。咁我擺喺公司嘅 office 嘅台面啦。咁咧及後咧我下屬咧即係有好好入嚟慰問我啦點啦。咁就佢睇到我食 supplement 喎，佢話你食呢個牌子覺得點啊？有冇改善啊？我話唔得啊，唔掂啊呢個牌子。咁咧所以咧我去一個醫生。就介紹佢食一個 supplement，就係天然有機嘅，咁佢仲話可以做個營養諮詢，咁我都好啊，咪試下咯。咁就係咁啊，就係咁認識徐醫生啦。咁最初我都覺得唔得㗎，即係我嗰陣時甩咗一大部分頭髮啫。咁我覺得試下一試無妨啦，都諗定要點樣植髮㗎啦。咁所以好在咧，即係有認識 Amway 咧，有肯去嘗試啦。咁所以咧就係咧短短個零月之後咧，我啲頭髮咧毛毛開始生翻出嚟少少，OK。咁諗住可能有人甩啦，點知道即係喺度生。我呢啲頭髮全係真嘅。咁咧同埋我眼咧開始咧嗰陣時咧係開始清翻好多啦，因為我做投資銀行 CFO，咁睇啲數好細嘅，如果係睇得唔清楚，我點做呢份工咧？即係所以我係非常非常感恩徐醫生啦，Amway 啦，幫到我。咁咧，但係真係點樣啟動呢個生意咧？就係因為其實我覺得呢個啲 supplement 非常之好啦，又幫到我自己啦。今日及後咧，我媽咪咧有三高啊，咁咧佢咧就咧開始食嗰啲藥嗰陣時咧就暴瘦廿幾30個，係啦。咁但係佢都唔最初都唔信 supplement 冇食啦，佢就見住我食嘅啫。咁及後咧食下食下咧，佢要通波仔啊嘛。咁就好緊張啦，就問喂有冇方法可以食 supplement 唔使通波仔啦？咁我其實不嬲聽佢哋講有嘅，係啦，但係我又冇試啦，因為我成日都未出嚟上堂，乜都未嘅。咁咧我就咁啊嗱嗱聲走去問徐醫生啦。咁其實嗰時咧後悔，哎呀早知叫媽咪逼媽咪早啲食啦，咁就唔使通波仔啦。咁其實我食到好擔心，我係諗住死㗎，即係你通波仔啦。咁但係好彩徐醫生拍下膊頭係放心，我話得翻個零月啫喎，個零月後醫生話要做手術喎，因為嗰時候媽咪我個血管咧佢係塞超過70幾 percent，咁咧短短個零月咧，咁徐醫生俾咗可能隻嘢俾佢食。係啦，唔係好多嘅啫。咁咧就可以就唔使通波仔咯。個塞嗰個程度咧係少到降到去大概35%以下。咁醫生就話 mon 住咯，係啦。咁所以咧所以覺得哇，真係 neutral 嚟好有效喎。除咗幫到自己腦瘤調理之外咧，亦都幫到媽咪咧唔使通波仔啦。咁所以覺得哇，佢呢個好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產品。咁亦都係喺後邊我 CFO 嘅睇到後邊嘅商機啦。咁所以咧及後咧，我預咗投資銀行係會即係會被即係重組啊、裁員危機㗎啦，因為我自己都裁咗好多人，即係 restructuring 啦。咁所以有晒準備㗎啦。咁但係嗰時都算到後生啦。我食咗 supplement 應該大概3年到啦。咁就嗰時喺 Morgan Stanley，咁咧就遇到公司嘅重組啦，預咗嘅。咁所以咧其實嗰陣時咁我咪睇下其他生意咯。一直我覺得都係做生意㗎啦。咁咧所以就去上門去揾徐醫生。講解個 OPP 俾我聽，咁咧聽完之後覺得哇，都幾吸引喎。係啊，即係同我想象中都有啲唔同喎。咁我本來最初中性，聽完之後覺得都幾正面啦。咁我就去繼續去學習，因為我係一個好想要知道深入了解嘅人嚟噶嘛，然後決定去發展零發展啦。因為我話食，我覺得係非常之好，但係你話要做呢個生意咧。
我要即係同呢個品牌，因為要掛鈎咧，咁梗係要我認識得更加深啦。因為其實都聽到好多即係其他嗰啲流言蜚語或者啲網上啲唔好嘅又講話，哎呀呃人啊，直銷啊、傳銷啊啲嘢。咁但係我聽完徐醫生講個生意，佢話又唔係喎。咁咧所以我覺得我就要去求證呢樣嘢啦。所以我入到嚟嗰陣時咧，咁啊徐醫生俾啲 calendar 我啦。咁嗰時我係公司即係重組啊嘛，咁佢有3個月嘅garden leave 俾我噶嘛。咁所以我就充分利用呢段時間咧出嚟就學習，一路鬥住人工就一路學習，乜嘢堂都去嘅，早晨又去，下晝去，夜晚去，嗰啲咩管家啊，咩咩，全部煮餸啊，anyway 煲好出名啦，我中意煮嘢食，咩鬼都去，咁我周圍仲要問人啊點樣嘅咧，即係我想其實心裏面會唔會揾到有啲人其實講啲嘢咧唔係好 consistent 咧，因為我係 audit 出身噶嘛，又冇個個講嘢都係好 consistent 嘅，好正面嘅，同埋見到好多人嗰啲營養見證，我都覺得好 amazing。啊，咁我覺得，咦，真係呢個生意係好實在，亦都好貼地，同埋啲人都唔會話浮誇，講到好誇張咁樣咯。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係好，咁咧我係嗰3個月咧不斷上堂，乜嘢都去晒嘅。咁小心觀察啦，同埋最緊要明白嗰個獎金制度啊，係咪真係係公平公正啦？咁好就係感謝我上司，即係我哋個上線啦，係徐醫生啦，咁佢就超勁啦，呢方面就好熟嘅。咁咧，即係俾我問到反轉，佢都答到嘅，咁所以非常感恩。咁我覺得好啦，但係點樣啟動咧？嗰時都未啟動到，因為覺得哎呀，即係做開投資人咯，點做直銷啊？點同人講話食 supplement 啊？即係冇一個切入位啊！即係我又冇理由買樽嘢俾人哋嘅。其實我最初試送俾朋友啊，係唔 work 嘅呢個方法，係啊，個生意都唔係咁樣做。咁咧，收尾徐醫生改個定位啦，係啦，成日所以個定位好緊要。因為你最初嗰時咧做 B to C 啦，感覺上，收尾佢改咗個定位咧就 B to B，係即係想即係我哋主力係揾合作發展呢個健康平台生意嘅人啊嘛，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定位唔同咗咧，其實個效果都不一樣。再加上咧及後咧就係我參加 Body Fit 啊，咁感恩阿軒日姐啦，咁咧就叫我你嚟上 Body Fit 啦，你讀書好記性好啊。因為佢讀3堂啊嘛，跟住你要食點樣？佢話：哎呀，你幫手一齊啦。咁我自己都有需要噶嘛，講真。咁佢話：我要減比賽啊，咁啊有500蚊咁樣。4個人一組咁啊一齊啦。其實我嗰時候上完 Body Fit 咧，我都覺得唔得㗎啦，因為我食緊 supplement，你又唔食澱粉質啦，唔食糖嗰啲，我一早都知啦，係咪？咁但係點解又冇減得咁犀利咧？我食 supplement 係有減嘅，食 healthy mix 有減嘅，但係你好 amazing 嘅效果又未咯。咁原來咧真係咧。即係簡單相信照着做，咁就得啦。咁咧，咁好在軒姐姐就助力啦，叫我一齊去減重啦。咁咧短短3日咧，我就已經係減咗應該係2 kg 接近，成個肚腩扁晒，好 amazing，未試過咁誇張。咁咧我行咗 round 啫，6個禮拜定8個禮拜啦，我係應該減咗成10磅嘅，但係望去咧係佢減咗成20磅咁樣嘅，係啦。咁所以我又再行啦，咁所以總共咧，其實我行咗2 round body fit咧，我已經減咗20磅，體脂率由33%減到20%，代謝年齡先犀利，減咗10幾年，外資由7減到5，咁所以咧，哇，就係咁樣咧，嗱，見到幅相，即係冇我哋啲冇 P 圖嗰啲，全部都係真相嚟嘅，冇改嘅，咁就做起咗個生意，咁及後咧就吸引到我啲好朋友啦。咁呢個係我 good friend 啦 Bessie 啦，咁你睇下佢好 amazing 啊，嗰個轉變，我應該幫佢減咗成30幾磅，接近40磅，係啦。咁啊，佢又介紹佢表妹啦 Kelly 啦，你睇下幾誇張，呢啲全部都係真人嚟嘅，可以介紹俾你認識嘅第時，係啦。咁啊好多好多唔同啦，咁就做起咗生意，所以我就話我係做 body fit 起家，做 body fit 起家係非常好嘅，因為其實佢係唔係淨係減重啊嘛，係幫你調理三高啊，好各種亞健康問題啦，包括脂肪肝啦。係咪成個人係後生咗，真係好抵嘅。如果未認識或者未行 body fit 嘅朋友咯，極力鼓勵你真係試。係啊，除咗係幫你健康咗、瘦咗之外咧，呢個係性價比最高嘅減重方法。因為我用過好多方法，用咗幾百萬去嗰啲美容院度做機啦，都搞唔掂啊。係啊，減得好少，一停就彈翻晒。同埋咧，呢個方法咧，係好持久咯，同埋係好容易 keep 咯。即係你肥翻。因為我都係飲飲食食咁嘅中醫，咁咧又識得行翻個 program，又會減翻，所以咧其實咧，我呢個相咧，其實你係講緊2018年，原來眨眼已經8年前啦，即係而家都 keep 差唔多啦，咁梗係有 fluctuation 嘅，因為我哋曳嘅嘛，都食嘢，咁但係知道個解決方法咧就自己搞掂啦，係啦，但係咧原來咧係可以發展一個好好嘅生意，呢個其中一個
我唔識嘅呢個朋友本來，咁佢揀得好靚嘅，睇下即係後生咗幾廿年咁樣。嗱，今日介紹俾媽媽啦，所以呢個方法咧，由18歲到70幾80歲都 OK 嘅，係啦，尤其是三高人士、脂肪肝人士，係啦。咁啦，咁我點解會俾咩吸引咧去發展呢個生意咧？即係咁我個 kick off point 就係做 body fit 啦。咁就好多朋友就參加，咁就都差唔多可以 Q 咯喎，係啦。咁就好自然一個介紹一個人努力咧，努力啲當然要努力嘅付出，咁先至學嘅嘢再真係 execute 啦，咁就 Q 到啦。咁我想話由2018年1月開始 Q，因為 Q 冇停過嘅，係啦。咁有上台嗰啲表揚啦，又好開心去台灣啦，去到好多地方 training 啦，又煮嘢食啦。咁其實咧，我覺得因為我自己係 single 嘅，我覺得咧即係我係想做一個時代新女性嘅典範啦，同埋都係一個 lifestyle 嚟嘅。因為其實Amway 你即係識到好多人啦，大家都追求健康啊、美麗啊、健康長壽，咁所以其實係好好玩咯呢度，係啦，同時亦都係可以一齊發展一個生意，仲要係被動式收入喎，即係我哋玩緊都收錢，其實覺得係好正嘅呢件事，係啦，咁好多價值啦，咁呢度真係一個 teamwork 嘅，咁EAP 團隊咧，尤其是即係我哋好講求大家係互相合作啦，咁徐醫生係非常非常之好，即係做到雙鑽石都咁落地去幫我哋每一個嘅夥伴啦，我係好欣賞佢嘅。如果我其實唔係徐醫生咧，我可能未必咁快睇得通個生意，係啦。咁同埋呢度我咧好欣賞就係可以個人成長啊，即係唔好以為做投資銀行哎呀你哋叻啦讀書咧，其實唔係嘅，呢個生意係任何人都可以成功，但係咧係一定要個人成長，即係學習唔同嘅嘢咯。簡單到點樣同人傾偈啊，啲營養啊要記得啦，讀營養啦，仲有好多自然療法啦。點樣做生意都好多人可以學，咁同埋最緊要係佢靚又後生，同埋大家係共贏嘅，即係一齊係共贏嗰個感覺咧係好正，係啦。所以如果你哋係追求呢啲嘢，我覺得你係可以真係可以即係深入了解同埋積極去發展呢個生意咯。呢啲嘢你哋係可以攞到嘅。其實唔單止呢啲，仲有好多好多嘅價值嘅，係啦。咁呢啲就係啟發到我吸引到我嘅價值啦。咁啊，從而係啟動我嘅 M 生意嘅，係啦。咁咧及後咧，我就頭先講嘅啦，即係積極發展咗2年啦。係徐醫生話要追 A60，咁你就一窩蜂好啦，我哋一齊上咁樣啦。咁咧就嘣一聲咁就做到落去，應該係由藍寶石直衝上到行政鑽石，係啦，即係破咗 M 紀錄嘅，係啦。咁 Amway 徐醫生嗰個大會咁話感謝徐醫生啦，都係俾機會我去表揚啦。咁咧之後咧，嗰時2019年啦，係啦，社運跟住就 Covid 啦，跟住咧我就被邀請咧Credit Suisse 翻去幫佢開創大陸嘅private banking 嘅 business。咁所以佢去個5、6年咧就冇乜見我啦，因為實在太忙，瞓覺啊，去廁所都冇時間，冇講話出嚟，係啦。但係咧，我 Amway 嘅生意咧係咧，尤其是初嗰2年咧係冇跌到嘅。但係當然我冇理佢，喂，其實即係會有自然流失嘅。咁如果冇跌都呃你啦，係咪？因為其實有啲客咧嚟揾我啦，我都冇理佢。咁感恩我啲客戶咧都明白我做投資銀行咧都好忙，冇乜機會認到佢哋啦。咁佢哋都有乖乖食嘅。咁但係有啲人都會自然流失嘅，呢啲好正常嘅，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哇！呢個生意係好即係好特別啊。其實試問有咩嘢啊？你停咗5、6年，佢都不斷俾錢你嘅。嚇，請咗計埋埋咧，我收即係咁多年收 Amway 嘅獎金咧，其實咧都夠冚翻大部分啦。點解我減重嗰啲錢啊？係啦，我嗰幾百萬係啦，咁所以其實係好抵嘅。你付出過乜嘢咧嚇？我投資390蚊啫嘛，咁啊食日落肚咁係都係自己㗎嘛，係咪？咁咧同埋咧，我點解會即係我依家會翻嚟咧？因為第一件事我自己都中年啦。咁啊，做生幾年嘢，你都諗到我幾多歲噶啦？咁其實不嬲都諗住啲時間就退休嘅，未退休啦。咁但係，喂，都好後生啫。咁佢哋揾啲嘢搞噶。咁你諗下，唔通一開鋪做生意咩？唔得啦。咁你睇下呢啲日日夜夜見到咁多嘅新聞啊，我唔可以即係呢啲新聞唔係負面，但係即係不幸地大部分都係負面。同埋咧，覺得係個情況係仲差過之前，係。咁所以咧，我覺得要更加係去為自己嘅未來作一個規劃啦。係咁，雖然係有退休嘅計劃嘅，但係我覺得咧，而家嘅保障咧，係要更加倍嘅保障，為自己製造多啲安全網咯。係啦，咁所以 Amway 咧係我哋係一個生意嚟㗎嘛。
咁咧係可以建立一個被動收入噶嘛。咁呢個係好吸引我嘅，我諗係都好吸引大部分人士嘅。係因為其實經濟即係個經濟支柱其實係俾到人一種安心啊嘛，係啦。咁你諗下一 AI 啊，又話去大陸啊，啲人北上消費啊，K 型社會啊，AI 真係好多好多，真係即係多到不得之了。同埋咧，因為香港嗰個支出好高啊，生活水平好高，即係有段新聞就係話其實退休啊嚇，最基本啊每月嘅開支你都要2萬。咁你諗下，其實你需要起碼700-800萬退休，咁我相信香港大部分係冇可能有呢個數字嘅。咁我做投資銀行就咩啦，但係我覺得係就算係咁，其實中產或者好多人咧，其實都想揾多啲保障，安全啲嘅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 Amway 係一個選擇啦。咁同埋咧，我係之前因為老友出現問題入嚟啊嘛。咁工作真係已經係實在太辛苦啦，一個人做幾份工係啦，即係做到有日冇夜。咁你都會知道咧，係危害緊自己嘅生命，因為我都係營養師，係咪？咁所以其實咧，過去幾年咧，我係不斷徘徊喺呢個三角路口度嘅。究竟繼續做啊，唔做啊，發展 Amway 啊，定係退休定係點樣咧？但係感覺到自己即係好多危機啦，同埋始終公司不斷都係裁員，不斷都要 cut cost 嘅。咁終會一日都會 cut 到嚟，係啦。咁所以你都要為自己嘅將來打算。咁好彩我8-9年前咧就已經為自己準備咗個後備方案。咁所以我都仲有得，我仲係有得選擇咯。如果唔係咧，而家先嚟開始咧，唔係唔得嘅。但係就可能要加快到啲啦。咁所以感恩啦。所以如果係初初認識 Amway 啊，或者初初發展嘅朋友，即係我恭喜你哋認識咗 Amway。係啦。咁所以要將 Amway 呢個生意咧介紹俾你身邊多啲朋友，係啦。咁咧，同埋咧，嗱，講真，我哋每個人都有主動收入啦，無論你做乜嘢工作，但係大部分工作都係手停口停嘅。啊，無論徐醫生又好，即係我都好啦。咁所以其實一定要揾一份被動收入，持續有收入，瞓緊覺都揾錢先得嘅，係啦。同埋咧，我覺得即係考慮過咁多嘅生意啦。我覺得健康嘅產業咧，真係好大好大嘅商機，同埋呢個咧係一個累積嘅生意啊嘛。係啦，我哋 Amway 成日話累積，因為其實你介紹一個朋友用或者食用 Amway 咧。佢覺得好咧，佢冇咁容易轉牌子嘅，係啦。咁當然有其他平啲嘅牌子，但係效果如果有上營班，會更加明白啦，真係有分別嘅，係啦。咁當然未必會個個選擇，但係我覺得個機會率其實啲人食得好咧，佢係會一路 keep 住食。如果佢係可以平啲食或者免費食或者賺住食，就更加會喺度啦，係咪？咁所以我哋要有責任咧，係同我身邊嘅朋友咧講解呢個生意，令到佢哋都可以一齊好似我哋咁樣賺住嚟食啊嘛，係咪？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即係你即係我都做咗幾廿年啦，即係會諗，哇！如果再老啲，其實健康就一定會唔多唔少都會有啲問題啦。咁我之前已經有問題啦，咁所以其實咧，即係有多重保障啦。咁當然自己要準備啲錢啦，係啦，咁咪去投資啦。咁但係你諗下而家成個經濟環境啊，或者個成個股市啊、樓市啊，其實真係好波動咯。有冇諗過香港以前即係賺樓必贏咁？但係你有冇諗過其實過去幾年跌都幾十個 percent，冇人諗到。咁同埋我哋越嚟越長壽啊！即係香港而家平均年齡90歲，或者之後再大啲年紀。咁所以係咪要為自己即係準備多啲嘅資金咧？因為萬一健康長壽係好，但係萬一如果你預計唔係90歲老人，買可能100歲咧，咁你係咪再要多啲錢去 support 咧？咁所以我覺得咧，趁後生咧要發展多個被動收入咧，係即係我覺得係必然係啊。咁當然係有其他投資啦，但係嗰啲唔係必賺噶嘛。咁但係 Amway 咧就基本上係封咗蝕本盤嘅，係啦，只要你自己肯講，肯同人講就 OK 啦。咁啊，熟翻自己啦，攞翻主動權啦，係啦，即係規劃自己啲時間啦，想做乜做乜啦，係啦。當然咩嘢都要付出努力先有成果嘅，係啦。咁同埋喺呢度咧，其實係攞到好多嘢啦。咁攞到即係一班攞到自由啦，同埋一個安心，係啊。咁當你知道咧，有一班朋友同你一齊喺度一同打拼啦，同埋咧大家都建立緊一個被動收入咧，你會一個安心，因為你不斷之後有持續有錢喺度會有啦，係啦。咁同埋咧，我見到咧，即係尤其是有家庭嘅人咧，即係仔女啦，係會好融洽啦，甚至乎有啲人去 Fora 咁樣，個女女已經18歲啦，都出嚟上 PDC。咁即係其實咧，將會係一個家族嘅生意，即係我覺得係好開心嘅呢樣嘢，係啦。咁同啲有好多兄弟姊妹一齊發展啦。咁我覺得呢個生意咧係真係，即係非常好咯。即係除咗攞到健康，又攞到錢，又攞到時間，賺埋時間，仲要賺埋嗰啲友誼啊、關係啊。
同屋企人啲關係都會好啲，因為大家講共同話題，咁隨身隨包反映一個好好嘅例子，係咪？咁所以大家真係可以睇下你諗下諗清楚你自己其實喺呢度想攞到啲乜嘢咯，呢個係好好嘅推動力嚟嘅。因為琴晚第一堂 PDC 咧，阿波咧講 ABCD 咧，其中一個咧就係你個心態啦，即係你有個正面嘅心態啦，覺得呢個生意係好非常好。咁咧另外一樣嘢咧，你就係要去 commit 啊，要行動啊，係啦。係啦，咁所以要用你要 commit 啦，要承諾啦自己啦，如果咪即係做咩都唔得啦，唔好話淨係做 Amway，其實做任何嘢都係要抱着咁嘅心態，係啦。咁咧另外咧，Amway 有好多獎賞噶嘛，呢個我媽咪啦，咁嗰陣時咧，Amway 應該係40週年啊，係40週年，咁就係做到 DD 啦，咁就入得去阿拉斯加遊啊，咁我媽咪非常開心嘅，啊你睇我媽咪笑得幾開心，咁咧我每年都同媽咪帶媽咪去旅行啦。咁媽咪咧都係最 enjoy 都係睇 Amway 旅行，因為你諗下，我哋嗰時係坐 cruise 啦，我哋應該有幾百人去嘅，咁你諗下，就去到邊你都見到你 Amway 個伙伴，你話係咪好開心啊？係啦，咁你諗下大家哇一齊咁樣去出席啲晚宴啊，好多好多活動啊，即係正常，就算即係我做投資啊，你都冇可能叫到一大班朋友同時間咁同你玩嘅，因為要翻工啊嘛，幾難就時間。但係 Amway 就唔同啦，即係可以一大班人一齊去玩，即係其實我真係覺得喺第度好難揾到呢啲機會，仲要係我哋都不斷賺緊錢噶嘛，做玩嗰陣時都賺錢嘅，你話幾開心係啦。咁嗱，我其實2個幾月前就出翻嚟啦，因為我炒咗我老闆啦，魷魚啦，因為我覺得我要咧係決定係我人生精彩下半場，即係都做咗30幾年嘢啦。你話再做投資銀行，再去做個財務總監得唔得咧？唔係唔得嘅，但係即係都好勉強啦，即係都有啲工揾緊我，但係你都明白，都係要瞓身㗎啦。一個人做幾份 job，其實真係影響身體，咁仲值唔值得咁樣去換取金錢咧？揾自己嘅健康。咁所以我覺得我如果與其都係買咁多時間咧，我覺得擺喺 Amway 咧係值得，因為你會種到棵蘋果樹出嚟噶嘛，之後就會不斷有蘋果食啦，係啦。咁我呢度咧其實就係過去呢2個零月啦，有好多唔同嘅伙伴啦，即係好感謝佢哋啦，有啲係舊伙伴啦，譬如 Bessy 啦，咁佢嗰陣時係做到 DD 噶啦，好感謝佢啦。咁所以咧都一定我要同佢分享，我又話俾佢聽，我已經係咁樣嘅打算，咁聽下佢自己係咪同我哋一齊行啦。咁另外我有其他嘅，即係之前都同佢哋介紹過 Amway 嘅生意啦，或者同佢哋介紹過沖機水機啊、營養，咁同佢講翻，喂，我又出翻嚟啦，我一積極發展呢個生意。你哋如果係想係一路即係直發展呢個生意，咁你可以同我一齊共行。如果唔係咧，你都可以介紹其他朋友俾佢聽，係啦，無論係健康需要啊，增加收入需要都可以嘅，係啦。咁另外咧好感恩啦，咁我過去幾年有去商會啦，咁我商會好多朋友啦，左上角個 Sarah 啦，中間係 Iris 同埋 Sister Edmond 啦，阿 Ruby 啦，係啦，Ruby 係一個瑜伽導師啦，咁咧佢哋咧都好好嘅，因為我嗰時入商會都用 Amway 健康減重教練咁樣入去嘅，咁所以我同佢講咧，佢哋就會嚟聽下生意啦，同埋去開始試用嘅產品咯，咁都會帶咗好多好多朋友嚟，咁所以非常非常感恩嘅。咁 Ruby 啊好犀利啦，咁佢就喺過去1個月咧就介紹咗11個朋友做新嘅 ABO。係啦，咁加埋我自己上個月咧，成為 EAP 團隊入邊咧，就開放，即係介紹得最多新 ABO 加入嘅13個1個月之內。咁所以咧都係證明咧，即係你有決心啦，同埋你信呢個生意咧，你就會成功，乜嘢都係嘅，其實係啦。咁同埋咧，你睇張相，我哋個個都笑到好開心，因為真係又幫到人啦，帶給人希望，我覺得係好緊要嗰啲人。係啊，咁所以多謝各位朋友俾機會我哋啦，都係相信 Amway 幫到你哋啦。係啦，咁呢啲都係 Ruby 嗰啲介紹嘅朋友啦，咁同埋我哋又去 MUS 啦，即係叉電啦，即係睇到更加大，係啊，即係將呢個生意即係睇得更加遠。我好感動咧，係 MUS 咧，就哇大學生已經做到 Q 到啦，咁都有啲人係開3年之內做鑽石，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生意係定格，爭在你自己係放幾多時間同埋幾 commit 嘅啫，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諗而家好多人都係企喺一個叫三叉路口啦，究竟係繼續自己份工啦，去做第啲嘢啦，定係點樣咧？所以其實咧，因為真係時間即係不斷變，即係成個經濟環境佢都要不斷變，唔可以好似以前咁樣，即係不斷打份工一成不變。咁所以爭在係選擇乜嘢咯？即係我覺得Amway 一個好好嘅生意，徐醫生成日都講係值得了解，因為呢度係攞到好多嘢，除咗攞到錢啊賺到錢之外。係攞到頭先我講嗰啲價值啦，睇下你想要乜嘢嘅啫，係啦。
同埋你要諗下攞到呢啲嘢之後，你個感覺會係點咧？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推動力嚟嘅，係啦。咁所以嗱，最後我想即係share 呢個Richard Branson 一句啦，即係佢係 Virgin Airline Virgin 個 group 個 CEO 啦。咁咧佢有一句名句嘅，佢話：If someone offered you an amazing opportunity and you're not sure you can do it, say yes, then now how to do it later。即係話咧，如果有個人俾個機會你咧，你又唔好清楚咧，咁誒唔好理啦，講咗OK 先啦，然後去學，咁咧其實即係會令可能係令到即係轉變你一個人生嘅。咁我覺得即係自己要持一個開放嘅態度啦，向不即係向唔同人學習啦。尤其是而家咁嘅環境咧，AI 你諗下，哇，半年就轉一轉嘅啦，你唔學都唔掂，逼住你學。咁所以其實我要即係不斷向前啦，不斷向學習係人生必備嘅課程。咁但係喺呢度有好多 support 啦，有一班不斷一度我哋共行啦，同埋係大家樣樣健康啦，又有賺到錢，又賺到開心，又賺到時間，可能好值得嘅，所以都係最尾嗰個值得了解。好啦，咁我今日分享就咁多啦，咁係啦，咁啲新朋友如果喺 EAP 或者 Amy 嗰度見到我哋隨時嚟打個招呼啦，等我認識，因為我幾年冇出嚟咧，其實好多人我都唔好認識嘅。好啦，咁多謝各位今日收聽，好啦，唔該晒，拜拜。